大家好，我係凌風。咁今日我哋嚟用呢隻嚟做 AD 啦，叫做特魯安納斯啊，好似叫做。我出咗把攻擊裝先啦，然之後學咗招 Q 技，同埋隻牛牛嚟做我 support。咁我帶咗兩個治療，好睇呢場應該點樣先？隻牛牛向前衝啦，我冇理佢。繼續食冰，清下啲冰先。對面嗰個咩嚟㗎？藍寶定唔知乜鬼嘢？開咗招 Q 技，伸長射線想射佢，跟住學咗招 W， 食下野怪先。好，我哋食好野怪啦，等啲冰先嚟到，再集合，射下啲冰。對面嗰隻 AD 好似好廢咁樣。開咗招 Q 技，拗佢兩下，而家摸下個塔皮先。個 support 唔知點解走咗上去，不過冇理過佢。隻牛牛 support 都唔係好勁啫。好，對面個 support 終於上咗嚟啦。哇！佢暈我，嗰個唔知係 support 定 AD 嚟嘅咧。不過唔好理佢啦，我哋食冰緊要6呢啦。對面個 GG 落咗嚟，咁我繼續食冰啦，食野怪啦，唔好理佢啦。跟住對面好似打團戰喎，咁我行咗上去，開咗招 Q，然之後係咁射佢，成功收頭啦，繼續射啦，追擊佢。因為我冇留意自己啲血啊，哎呀死咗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復活啦我哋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快速嚟到去線下面嘅情況，繼續射佢。我哋嘅優勢大好啊！哇，秒啊！推咗少少頭，對面 JG 過嚟唔知做乜嘢，佢繼續射啦。哇，對面好多人啊！哎呀，為咗追個 GG 我死咗，唔緊要啦，我哋再嚟到復活一次啦。然之後我哋嚟到紅 buff 區，係唔食紅 buff 㗎，我哋繼續係野區，爭少少可以暈咗佢啦，暈咗佢唔得，佢一下衝過嚟，隻李星嚟嘅呢隻。我哋食河蟹啦，食野怪啦，佢過嚟搶野怪啦，我成功食咗隻野怪，食冰啦，又俾人暈咗，兩個過嚟夾擊我啦，喂，走開啊！食冰啦，回返啲血，拗射下佢，佢衝過嚟做乜嘢啊？傻仔嚟嘅。跟住李星同我單挑喎，哎呀死咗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繼續復活啦。然之後我哋繼續單推下路啦，隻 support 都唔知去咗邊，全程都冇 support 過我嘅，廢柴嚟嘅。我哋食冰啦，冇理佢，睇下有冇敵人幫手。射，鬥射！哦，哎呀，空大啊！哎呀，如果唔係我殺咗佢啦，死咗啊！我 support 而家先嚟有咩用啊？咁我喺度買咗把聖劍先啦，然之後衝返下路，繼續同佢鬥射。好，開大技，爭少少收到個頭啊！好，我哋食冰啦，唔好理。個李星又過嚟做咩啊？單挑做架樑，攞你命啊！哇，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咁多人啊？我死咗，5條友圍我一個。我唔去下路啦，去返中路啦，同啲隊友一齊打團戰啦。好，跟住睇下有咩工具先。射佢。射個 AD 啦，傻下！
然之後繼續射，繼續射，打下座塔啦，俾個 support 吸引咗，唔緊要，我哋繼續爆塔，我哋有海殺啊嘛，然之後 AD 繼續射，射，殺咗我啦！你升過嚟做架梁啊！我哋唔好理佢，繼續射。哎呀，死咗添！復活啦，我哋無限復活 game 嚟啊嘛！清除敵人就係我呢個 AD 嘅所作所為啦。哇，去到最後一關啦，我哋繼續爆塔，係咁射咗塔。好，我係凌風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鍾意就俾個 like 我，拜拜。